好，我相信大家都差唔多日日睇新聞㗎啦。咁樣尤其係電視上面啲新聞啦。咁樣我相信大家除咗去留意最新嘅一啲時事資訊之外，咁樣多多少少都會留意下坐喺電視機面前嘅嗰個新聞主播㗎啦。咁樣如果係 TVB 嗰啲就更加啦。咁樣因為大家都差唔多係日日都見到佢哋咁滯㗎啦。咁近排就有一個新聞嘅片段流出，咁樣都爆紅得幾犀利嘅。咁樣究竟具體發生啲咩事呢？咁大家睇落去咯喎。美國政府據報暫緩一系列針對中國關鍵技術嘅措施。好，今次嘅主角呢，就唔係坐喺電視機面前呢條友，咁樣而且係咁大家都應該仔細留意都睇到後面就有4條友就喺度傾緊啲唔知啲乜嘢，咁樣就不過就都幾涼下，對於網民嚟講，咁就大家睇落去咯各位，行政長官李家超去到油麻地家訪探訪居民同長者。嗱，頭先應該你哋有留意到，着緊紅色衫呢條友疑似都幾大動作。頭先又唔知點解咁推一下，咁樣我睇嗰個面部表情呢，咁樣疑似都係講嘢講得幾大聲，去對住呢幾條友，疑似係有一啲爭執之類嘅事。如果你哋對 TVB 新聞主播有啲了解嘅話呢，咁應該都大概認得出最右邊頭先講紅色衫呢條友呢，就係周可欣嚟嘅。咁樣最左邊最高嗰位就係黎在山嚟嘅。咁樣中間即係第2位呢，就係呢個梁思齊嚟嘅。咁樣第3位呢，就因為佢真係完全背住個熒幕，就大家都唔係好認得出係邊個，咁都唔係重點啊。我哋不妨再睇多一次，咁樣究竟成件事係點樣咯？各位，行政長官李家超去到油麻地家訪探訪居民同長者。好，咁呢個即係周可欣頭先陸續講咗，咁其實就係呢個 TVB 嘅呢個首席主播嚟嘅。咁樣頭先呢，就佢就係即係對住即係隔離呢3條友呢，咁啊疑似即係真係有啲爭執，或者係對佢哋嘅一啲工作表現啊有啲不滿，或者有啲情緒發泄都好，或者係一啲咩監表嘅問題，總之係即係網上有啲評論猜測係咩版本都有嘅咁樣。咁我都不妨用我一啲車長嘅一啲經驗去分享少少，或者係推測少少啦。咁首先都戴個頭盔先。咁我都冇做過啲新聞啊、傳媒啊呢啲行業嘅，咁我嘅分析就未必完全準確㗎嚇。首先第一點就係我唔理你翻車長啊，定係翻啲新聞係一啲行業，定係翻主播啊，你翻任何工都好，邊份工係100% 開心㗎？一定有啲唔開心嘅地方嘅，係咪先？咁就睇佢依家呢個表情咯喎，留意住佢呢個表情。咁其實都唔係開心得喺邊㗎。我嘗試下即係模擬翻佢嗰個表情出嚟，大概係咁樣啦。咁我都知我話得樣衰㗎，不過即係我都表達翻我個意思出嚟，即係佢一定佢有啲唔開心係緊㗎。雖然大家都冇實質嘅證據去證明佢哋係咪真係有啲咩爭執，因為大家都聽唔到佢哋嘅一啲對話係點樣。不過以佢哋嘅一啲表情動作嚟講，其實都8、9成似係一啲有啲摩擦咁樣，至少咁。同埋你都見到咧，呢位即係背住頭先講背住鏡頭嗰位，都係嘗試即係搭隻手，然之後喺呢個周可欣嘅一個身度，疑似係安撫佢咁滯㗎啦。咁我睇亦都係點都有少少火花喺入邊㗎啦。咁至於有啲咩原因可以有啲爭執呢？咁又可以係一啲監表問題啊，有啲咩利益問題啊，或者係一啲對公司政策有咩太多原因，咁樣我就唔逐一數落去啦。咁我呢度都假地去當佢係真係爭執咁樣去即係評論落去咯
咁好老實講，你返邊份工係冇遇過係同人係即係有啲爭執啊，有啲唔滿意嘅地方啊，啲諸如此類嘅。我諗你數唔出一兩份工係可以做到係即係完100%和諧嘅咁樣嘅。我開工都遇過唔知幾多次啦咁樣，而且我做前線呢啲呢，同人爭執嘅一啲類別係更加複雜。咁除咗同自己同事之外，咁樣亦都有可能係同乘客啊，或者係其他道路使用者都有會爭執，尤其係一啲道路使用者添啊，啲質素係相對係參差啲嘅。咁最常見嘅咁樣就係阻住人啦，咁樣啊，我阻住佢條路咁，尤其係一啲即係你知香港都彎多路窄㗎啦，咁樣有時係你停得稍為歪少少咧，咁樣就有機會係搞到後面啲車行唔到嘅。咁有啲可能佢係嘈少少，佢可能本身都係塞車嘅，或者係返咗8、9個鐘頭工，可能已經好攰，好想返屋企，或者返工已經好大壓力，已經係俾佢阿頭搞到好鬼燥啊咁樣，佢揾唔到地方係即係所謂發泄咁啊，係即係我呢啲就類疑似係火上加油咁樣，係即係直情鬧落我度添啦，係咪？我都遇過啦，係咪？大家平時淨係留意即係電視機前面呢條友呢，可能真係唔係好覺啊。你睇可能嗰個主播本身可能都幾好笑型，可能即係報新聞嘅一啲即係形態都幾穩定下嘅咁樣，但係佢可能背後真係好大壓力，可能工時好長，啲更表好唔合理上身嘅都唔出奇嘅咁樣。其實我哋車長都會嘅，你睇可能。當然唔係個個都咁好笑容啦，咁樣，但係你睇都係至少可能你睇落去冇乜嘢嘅。有時你坐導航位嗰啲 Enviro 400嗰啲，你知㗎，可能你睇個司機好似冇乜嘢啊，但係佢真係有時好大壓力嘅，尤其係有啲食飯時間又唔夠啦，有時有塞車啦，又有時可能臨時俾人叫係做多轉咁樣，可能個人已經好攰好眼瞓㗎，你睇唔出嚟咁樣。不過我只係想講呢，其實各行各業都真係辛苦嘅咁樣。嗱，不過我就係辦公室嗰種辛苦我就唔係太熟啦，因為始終我係做前線嘅咁樣。咁大概不過都應該牽涉到一啲利益嘅問題，或者係同同事關係嗰啲問題等等等等。或者有啲人呢，可能係都經常性留意呢啲新聞主播嘅一啲 Facebook 啊、IG 啊嗰啲。可能你都留意到，可能佢哋成日都開心 share 啲唔知咩嘢。不過大家都即係千祈都唔好淨係睇到佢哋表面係即係可能又去咗啲邊度啊，食咗啲乜嘢咁樣，有幾開心咁樣。可能背後佢哋真係好大工作壓力啊，好多嘅一啲職業病都唔頂。尤其係呢啲大家都係即係長期坐低嘅，即係好容易腰酸背痛嘅，即係唔講你唔知嘅咁樣。不過我相信類似呢啲咁樣嘅，sorry，我相信類似呢啲爭執畫面呢，應該係幾乎日日都有，只不過今次係咁啱咁巧巧合地係俾人影中咗，而之後就廣傳去到互聯網咁解嘅啫。呢啲只係冰山一角啦，有幾多係冇俾人影到，而且可能鬧得更加犀利嘅，喺更加入邊呢啲位喺度鬧緊，可能都有啲人喺度鬧緊嘅都唔出奇嘅。不過我都有個小建議嘅，就係你 TVB 呢個即係拍攝嘅鏡頭，其實係咪一定要係即係面對住呢個辦公室呢？其實可唔可以即係統一少少，全部都用虛擬嘅畫面去影住嗰個，即係用維港嗰個畫面，定係我唔熟有冇其他啦，即係維港嘅畫面，或者好似其他電視台咁樣，即係對住埲牆咪算咯，咁樣就可以避開好多啲尷尬嘅畫面。咁其實所謂尷尬嘅畫面都唔係第一次有㗎，咁之前都試過有啲主播可能佢太過心急，就佢新聞未播完就由呢個辦公室呢個位就行出嚟，都試過咁樣。當時都係俾人評論得好犀利咁樣。咁係咯，仲有咩講呢？就係啊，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建議咧。咁我可能性高唔高我都唔評論啦，可能要成間電視台大裝修都唔出奇咁樣。呢啲
我諗我評論差唔多係咁咯。